就 Hello 大家好啦，呢段 video 咧就係 sell trunk 兼且 sell 或者 train trunk 啦，呢條係 trunk 唔係 Prism Stone 啦，咁我而家有兩個 trunk 啦，呢兩個都殘殘地舊咯，就首先講咗呢個先啦。係啦，呢個 nano trunk 咧，佢係呢度有啲爛咯，呢個帶嗰度，而且掛住 squishy， 我就遲啲會掹咗佢啦。你可以要或者唔要都，即係盡量唔好要啦，因為我會掹咗佢咯。呢度爛咗，我補咗啦已經，即係呢度冇乜點爛啦，呢個位就，之後呢度就爛咗，亦都補咗啦。爛咗我都補咗，然之後到後面，哎呀，冇爛。呢個位係甩嘅，唔係爛咯。呢個係甩嘅，甩咗張紙唔係爛咯。呢度係甩咗嘅，係咯，呢啲先至叫爛咯。而家就開咗佢先啦。咁咧呢度咧就貼咗名貼喺度咧，方便大家寫名嘅。我專登咁樣貼啦，咁樣啦。然之後咧，我就得兩層膠嘅啫。咁呢層 nano trunk 嘅，所以就冇膠膜啦。係啊，因為我本身都冇膠膜咁樣嘅。哎呀，唔好意思，啲膠冇爛嘅。哎呀，啲膠冇爛嘅，冇爛㗎，冇爛㗎。一陣我先至會講呢啲嘅規則啦嚇。我講出嚟，我唔會 show 俾大家睇嘅，因為有啲講錯咯。冇爛啦，呢邊都冇爛，係咯冇爛。好啦，咁呢個 trunk 啦，呢個 trunk 咧，如果要 sell 嘅話就，如果多人要嘅話就自己 bid 啦，100蚊開始 bid 嘅。然之後 train 咧就 train 第二季優先啦，然之後第三季最尾嘅，第二季優先啦。然之後咧就 SY trunk 咧就唔使諗啦，冇得第一季 train 啦，呢個冇第三季份嘅。咁就佢都有損傷啦，因為我都係二手咁樣同人 train 翻嚟咯，我用 Prism Stone train 啦嘛，咁就係啦。就唔好意思啊，等我一陣先，我而家要麻煩一啲，係啦，因為我個 nano trunk 咧係咁跌啊，所以我要拎走呢個 trunk 先。咁咧呢個 trunk 我而家仲用緊嘅，因為我就唔知大家要唔要啦，即係啲角位都係有損傷啦。但係冇損得，應該冇損得我嗰個咁緊要咯，係因為嗰個同我 train 嗰個人咧，佢自己嘅呢個身，佢都好花咯嗰邊，係我叫佢幫我貼嘅，係啦，因為佢自己唔會貼嘅，咁樣，咁然之後到另一邊，佢有花嘅，係好花嘅，佢嗰啲面，呢個角。同埋呢個角，咁樣見唔見到啊？係爛嘅，係好殘咯，唔知點可以變成咁樣嘅。咁就呢個咧就嗰啲特別啲嘢俾大家睇喺呢度，呢個就比較唔知咩事啦，係啊，有啲事啊，總之就咁，總之佢外邊係冇問題。入面都冇乜問題啦，入面係比較大致上冇問題嘅。咁就呢度冇爛啦 Great Hibernia 啦，咁啲膠都少少爛嘅啦。咁係啦，咁嘅。咁就呢個係爛咗啫，係佢俾我嘅時候都爛咗啦。因為我都係擺咗2日嘅啫嘛，係尋日先至甩過嚟。今日星期日攞俾我嘅，係啊。咁就。即係冇爛咯，我係唔呃人嘅，我冇爛嘅呢啲係。係啦，爛咗都唔關事啊，爛嘅。係啊，有正常有8格嘅，擺咩鐘都得啦，咁樣嘅。咁係啦，我係唔會附送呢啲卡俾你咯，所以我都會拎走佢先啊，係啦，唔好意思。咁咧呢層咧，而家落啊！呢層就係呢啲有啲損傷，但我想翻嚟拍片啊嘛！我要上翻嚟拍片。唔想翻嚟啊！唔想你啦。咁就咁樣嘅，係啦，因為我而家要落去買餸，好慘。你慢慢行啊嘛，使唔使點幾㗎？咁樣，咁樣嘅，大致上冇咩問題咯，係大致上冇問題嘅，咁係啦。
咁呢個只可以 train 第二季 trunk 咯，第二季 trunk 嘅話咧，就必須要係紅色千換牙啦，美愛 trunk 啦，同埋米米 trunk 啦，仲有呢個叫咩咧？呢一間 trunk 都冇問題嘅。唔好意思啊，我最換呢個 trunk 優先就係第一、二季啦，零季限量版 trunk 都冇所謂嘅。咁呢段 video 就咁多啦，咁下次再見，拜拜。